佢出新機爆炸，佢出新機冇貨，唔通我要換部新電話都咁難 ？Google 出新手機，主鏡頭堪贏 iPhone 7，同我一樣想換機嘅朋友仔又有新選擇啦。Google 喺新產品發佈會上面推出多個新產品，當中就包括呢兩部全新嘅 smartphone， 佢哋由 Google 親自操刀，交俾宏達電生產。呢個親生仔認真巴之弊。事關佢哋嘅 CEO 話，呢部新手機將會載入人工智能助手 Google Assistant， 仲係第一款可以同 VR 頭戴裝置配合一齊用。佢嘅硬件都非常之厲害噶，有幾厲害？試下啲港男港女係咪都要影相呃 like？Google 都知道相機好重要，所以親生仔個主鏡頭有成1230萬個像素。Professional 嘅相機測評機構都俾咗成89分嘅評價，超越咗 iPhone 7。喺呢個機構嘅評級排名，雖然 Pixel 來勢洶洶，但係方寶橋就話呢個親生仔唔係打硬件市場，只係 test 下佢哋嘅程式喎。